大家好 ，SK 到噶嘛？咁咧主要介紹橫店，原本諗住放嗰啲參觀影片，要啲時間啦，始終仲上載緊，係啦，仲上載緊啦嗰度。咁就介紹咗喺嗰個開放日攞到啲嘢啦。咁就應該個個參觀親嘢都會攞到噶啦，係嘛？除非佢唔使用禮物券，好似我咁啦。呢個係同有飛咁俾呢個都有嘢，總之俾咗我嗰個。總之攞到啦，係咁啊，係把線嚟嘅。OK， 太高完全睇唔到。咁樣呢個咁係啦，高鐵列車開放日係啦，唯一一件係有關鐵路嘅紀念品啦，其餘嗰啲都係兔仔、貓仔、熊貓嘅公仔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嗰啲啦，咁咪完全唔想要。即係攞完翻嚟擺邊啊！真係掛喺度啊！我唔作，我咁大個唔需要啲咁嘅嘢啦。係啦，我MC 佢Marco 佢都攞筆唔攞公仔嘅。當然鄰居嗰度就嗰個仲細啊，仲係小學啦，係啦，仲係小學雞啦。佢就都攞咗好多公仔咁啦。佢哋有算就唔好講呢啲。係啦，咁就咩味嘅？好勁鞋味，你喼嗰啲味，係好似喼嗰啲啊！哇，好有旅行 feel 突然間，好似想去旅行先，唔會嘅。咁就睇下先，就主色就呢個青色同埋紫色啦，係啦。呢隻印刷同出面應該唔同嘅，係啦，唔同嘅嘛。紫色印上去嘅啦，高鐵車咪印咗3格咁啊。當然上面就高鐵車開放日啦，當然要印翻呢啲嘢。另外一面啦就淺色咗啲，因為佢冇印到。都透一啲色過嚟啦，咁就變咗紅色咁啦，係啦。下面白色膠咁就做個柄咁啦，俾你攞住嚟潑啦，俾你攞住嚟潑。好熱啊！哇，涼晒，想涼得幾多嘅啫？喺等車嗰時咧，不知幾熱啊，潑嚟潑去都冇反應嘅。當然佢個坑仔俾扣住，不過咁唔好 work 嘅，點解？應該扣住嘅喎，扣爛啦，唔掂喎，入唔到嘅，算啦，冇啦，間爛咗。咁就當然你就咁就唔係，即係你收埋佢會好牙釘咁噶嘛。所以咧，佢呢隻咧真係應該好多人都見過噶啦，只係個樣唔同咗。咁就你扭佢，有冇啲好啲嘅位置俾我？因為我咁樣企喺床度，咁樣喺度成把線扭。係啦，繼續扭，扭咗細咗好多啦，而家細咗啦，吞入嚟，係啦，就哇嚇幾細個，成個銀包仔咁樣，哇幾方便，睇下細咗幾多，我部機都影到啊而家，攞架咩車嚟做對比啊？成日有架 Tommy 喺出面，揾份車站指南嚟做對比咯，揾份錦上路嘅，係啦，更新咗個6月版啦，係啦，順便講埋。咁就即係佔咗份車站指南嘅2/5度，係啦，2/5左右，係啦，係啦，細嚿咗幾多？攤翻開去啦，攤翻幾多？你攤翻開反而有啲難，點解 ？OK， 冇嘢啦，當我冇講過。頭先第一次咧開唔翻，咁就睇依家大份咗幾多？大過份車站指南幾多？整中間啲，一揼埋，係面積即刻大咗好多。係啦，咁就做咗咁嘅比例，咁應該都同平時喺街上面買嗰啲冇乜分別嘅啫，只係隻顏色同埋印嘅嘢唔同。係啦，實用性 OK 啊，唔錯，第一次。方便你下年上到廣州都有嘢撥下線，涼下咁啊！依家全球暖化今次把線嘅介紹嚟到呢度啦，始終佢都冇任何其他紀念品啊。你攤位贏咧，全部都係唔關事嘅。係啦，呢個咧都要你用即係你要搣爛你張飛，你要搣爛你張飛嘅呢一忽禮物券，先至可以有呢一把線咯。同埋一樽水，一樽維他綠色，即係礦物水，同埋一包時時食咯。係啦，一包6塊餅乾嘅時時食，咁就當然就冇攞到啦。如果唔係點會有張咁完整嘅飛，只係有少少印喺上面啦。啱啱咪叫用漂白水漂走佢，但可能巢喎，好過有個咩樣衰印啦，大家印都印唔晒，開心印唔晒啊！有
有時即係試下漂咗佢啦，輕輕力嗨下漂走佢，係啦咁啊 ，wish me luck 係啦咁啊啲開放日嘅片點解搞唔耐喎？做乜勁啊？黐線啊！等有一條搞掂咗，我呢條咩片嚟？我呢條 OK，呢條係嘅，跟住其他食咗嗱，仲未搞掂啊！依家先啱啱抌咗一條上去啫。咁啊大家有冇咩建議可以用啲咩合成片啊？請用 YouTube 咧去移除咗個 YouTube Editor 咯。我平時用開嗰個呢，依家冇咗 Editor。係啦，依家入到嚟咧就冇鬼咗啦。成個 YouTube 編輯器係啦，鏟咗啦，係啦，冇咗啦，冇得合成影片啦。